夠啦！你跟翻規矩請我入職咁咪得咯。我真係唔明啊！你之前攞嚟愛妻片參賽，我都仲理解啊。但係你係我老婆嚟㗎嘛？你點可能剪一條我同樂晴嘅 CP 片㗎？你諗緊乜嘢啊？點解你知條愛妻片係我剪嘅？和平話你聽。我使乜和平同我講啊？我哋做咗咁多年夫妻啊，我一眼睇穿你啦！你估你啲親筆情書啊，我睇得少咩？唉，言歸正傳啊，出邊啲人唔知啊，但係你唔會唔記得我哋3個嘅狗血恩怨情仇㗎？你而家剪呢條 CP 片出嚟，好危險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都識得講出邊啲人唔知㗎啦。咁你依家同樂晴冇嘢，咁咪得咯？嘢梗係冇啦。咁但係樂晴仲係覺得你係當年橫刀奪愛嬲爆你㗎嘛？你何必剪條片嘅嘢佢啫？我冇諗過呢啲喎，因為我剪嘅時候唔係用緊林采琳嘅身份出發，我係用緊影片創作者嘅身份去出發。哈！乜嘢影片創作者咁巴閉啊？咪和平講嘅咁樣咯，要以粉絲嘅角度撇除晒所有私人嘅感情，咁先至可以好專業咁樣完成呢一份工作㗎嘛。所以你要特登揾樂晴嚟剪，睇下自己合唔合醋啊？其實呢份工咧，只不過係小編嚟嘅啫，你真係唔使搞咁多嘢㗎。我就係唔想淨係做你嘅老婆，做人哋嘅阿媽，我想做我自己啊！我想做林采琳啊！如果你要我俾 like 嘅話咧，我會揀條愛妻片，因為我覺得你剪得好有 feel。咁我嗰陣時真係用咗好多時間同埋心機喺入邊嘅。丁生啊，呢一個職位係要幫你打造愛妻號嘅人設。如果你俾我入職嘅話，我可以幫你剪到好多條㗎。哎呀，其實發生咗咁多事，好多嘢都唔同咗。你諗下，你以前做老公做到成個偶像咁，我呢個做老婆嘅又做到成個粉絲咁。咁但係你唔覺得段關係好唔健康嘅咩？老公啊，你俾我入職啦！我好想了解多啲，究竟你平時做嘢做緊啲乜嘢？咁樣對我哋夫妻之間嘅關係都可以好啲啊嘛，係咪啊？誒，老闆娘，唉，點啊？冇晒你。佢叫我翻屋企等消息喎。唉，咁咪慘啦！我以前咧成日見工嗰陣咧，都叫我翻屋企等消息，通常都唔得嘅。但係丁生屋企咪即係丁太你屋企咯，所以你哋今晚傾。哎呀，好合理啊！兩公婆有啲咩閂埋房門傾掂佢咯。啊，係啦，佢話咧要你入去揾佢，有啲嘢同你傾。你記住幫我講幾句好説話喎。樂晴啊，多謝你之前幫我轉發嗰條 CP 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贏唔到。係咯，做咩無啦啦學人剪片啊？退出幕前啊？咁我又真係未 ready 做幕前嘅，做住幕後先啦。和平，你係我經理人，我信得過你。我講個答案你知。其實咧，我係顧慮緊一個女人，沈樂晴。喂，明哥，咦？點啊，大佬？丁太有冇做同事啊？沈樂晴，丁生叫我揾你。喂咩？唔係，佢叫我揾你講兩句。我同你？丁生已經同我講清楚晒，我好明白你哋兩個而家嘅處境。初戀的確好難忘嘅，
你哋而家關係變成咁，我明。丁生話俾我聽，你哋由怡寶廣告開始撻着，再到平安夜朝頭早分開，夜晚佢就同丁太飲醉酒做錯事，都講得一清二楚。即係阿丁仲堯咩都同你講晒？不過其實丁生唔同我講，我都一早知道。喺 OT 4大結局嗰晚，我聽到你同丁太嘅對話，所以我早知道你同丁生以前嘅關係。即係你好清楚我哋以前嘅關係？不過無論你以前關係係點啦，我希望你哋唔好影響到而家嘅同事關係。係咯，同事嚟噶嘛？咁我哋專業噶嘛？係咯，做同事咯。不過嚟緊好可能會多一位同事喎。丁太以前係藝人，相對獨立，你哋可以唔合作。但嚟緊如果佢入 S&S team，你哋難免會有接觸。我希望你會清楚明白。即係話你而家係同我講，你哋咧就決定請林采倫啦，就想我咧喺佢入職之後唔好為難佢咁話啦，係嘛？唔係，係丁生希望交俾你做決定。丁生嘅意思係，你係我哋數一數二嘅藝人，係我哋重要嘅資產。當然，我哋唔會為咗請一個小編而影響你唔開心啦。所以丁生希望尊重你嘅意願，請唔請丁太由你話事。尊重我？佢擺明就係逃避責任啦！丁仲堯，我一定要揾你講清楚！丁仲堯，你個懦夫！冇膽匪女，做男人做到你自己咁冇吉事嘅咩？明明自己唔想個老婆入職啫嘛，做咩要推我去做決定喎？我口聲聲話尊重我，根本就係怕佢老婆咯！你想我去做醜人啊嘛？你想你老婆嬲我唔嬲你啊嘛？連親口同我講你都唔夠膽，揾啲細嘅嚟傳話，你驚你老婆你就唔驚我嬲係咩？你諗下啦，你老婆整得嗰條片真係對你唔留戀啦，咁你又唔中意佢咯，做乜鬼啫？丁仲堯，你幾時先離婚啊？樂晴，樂晴，冇，我諗緊你頭先講嘢啫。咁諗成點啊？俾唔俾丁太入嚟？喂，點啊？樂晴聽日有咩反應啊？有冇發晒脾氣？佢係贊成一定係反對啊？丁，乜喺你心目中我脾氣咁差㗎？哦，唔係，丁生驚我講錯嘢啫。入去傾。你樂晴入嚟坐先啊！丁，你老闆嚟㗎喎，唔使客氣啦。要嘅，你係我哋公司最尊貴嘅藝人嚟㗎嘛，要客氣嘅。你記唔記得咧？之前你太太復出，要同我爭怡寶純正水嘅廣告咧，我都冇介意過。我而家仲有叫阿積及咧，得閒幫佢留意下有啲咩啱嘅 job 添。大家同行競爭我都冇介意，我點會介意佢入嚟做小編啊？即係話你完全唔介意林采蘭留喺香港，兼且加入江宇游？我直頭歡迎佢加入返呢個大家庭添啦！嚟，我哋一齊做好同事，好嘛？好啊，大家一齊做好同事啊嚇！